呢邊就係 backdrop 嘅打卡點啦。呢邊呢就係玩緊個波波打落去啦。好啦，到呢一邊嘅方向就係韓畫啦。而家師傅就畫緊韓畫啦。到呢邊嘅位置就係龍鬚糖啦。而家師傅就做緊龍鬚糖咯喎。好啦，跟住到行嚟呢個方向，就做緊手漆線咯喎。有好多顏色嘅選擇。好，到呢邊方向就係彩虹書法啦。好啦，到呢一邊就係飲品登記站同埋禮品登記站啦。呢邊就係接待處啦。如果吸滿咗印仔，就可以喺度換領噶啦。到呢一邊嘅方向就係換禮利是封啦，跟住仲可以寫揮春添。好啦，今日介紹到呢邊啦，就係做呢個手工藝嘅喎。跟住到呢邊方向，有好多閃靈靈嘅就貼落呢個圓形嘅板嗰度。到呢個方向啦，就係攞個滾筒嚟畫畫咯喎。將個滾筒碌落嗰個利是封嗰度咯喎。好啦，好靚喎！哇，好靚喎！隔離亦都做緊咯喎。哇，好靚喎，畫得。好啦，到呢邊方向。就係有個架，跟住就放金落去噶啦喎。好，唔該晒。而家啲糖畫就入起去啦，有個袋嘅喎。好啦，好啦，今日嘅介紹就係咁多啦。